三係啦，係喎，第一出 test。係啦，第一出 test 一個係啦。嗱，咁呢度咧佢就話咧係谷一個係乜嘢嚟咧？10 kV 係一個嘅大 mega 嘅，即係 DC mega，你用開呢一隻㗎啦，得唔得？呢個咧係 for HV 嗰邊嘅，得唔得？咁而係因為牛咧就係有兩邊嘅，一個 HV，一邊就係 LV 嘥嘅。LV 咧就要用一個細 mega，係1K 嘅，1K 谷落去。所以呢個 test 一定要提方得唔得？之前做 mega test 得唔得？呢邊 HV 就大 mega，嗰邊細 mega，得唔得？大 mega 嘅收貨標準係幾多啊？50個 mega on， 細 mega 咧1個 mega on， 得唔得 ？OK 啊？咁呢個表係好特別嘅喎，佢就係 L1、L2、L3， 即係 UVW 咧加晒佢嘅喎。咁明唔明咩意思啊？縮晒佢，縮晒佢，同埋跟住就對頂度。係啦 ，OK， 嗱縮晒佢咧，我如果縮晒我要唔使做刷啦，但係我就唔使整嘢，佢都係縮通晒嘅喎。點解啊？呢隻係 Y， 非常好，非常好。呢隻係咩啊？係 Y 牛嚟嘅 ，Y 牛。Y 牛嘅咩咧？中間有一個接住嘅，即係意思係啦 ，UVW 冚咗嘅得唔得？所以咧，你上線呢個咧，其中一個上，跟住對地試就得㗎啦。試幾多次啊？試1次就得㗎啦。明唔明啊？唔使 2 1單添啊！呢個唔緊啦。我講多次，因為呢隻牛咧 UVW 咧係 Y 嘅形式，而中間有一個嘅 common point 嘅。所以先天性已經接觸咗㗎啦。OK， 你試其中一上就試晒全部㗎啦。OK， 得唔得 ？HV 係咁 ，LV 係咁樣啦。OK， 咁然之後咧，中段係咩咧？我講埋啦。中段咧就用個 pressure test 谷壓啦。依邊谷壓高壓就谷高壓1分鐘11 kV， 嗰邊就小心啲啦。用同一個機組搬過去嗰邊谷1K 嘅啫。你個方嗰度寫，你個方嗰度寫1K 得唔得 ？OK， 所以咧係煩啲，但係咧你浸乜嘢嘥你就邊嘅話你就谷乜嘢壓落去咯，可唔可以？之後就試下乜㗎啦，得唔得 ？OK， 好啦，如果得嘅話咧，咁就所以你預備咧高壓手套同埋低壓手套啦，今次因為要注高壓嘅咁樣啊，咁誒方便你見你自己呢度咁樣擺咧。係啦，如果喂全部高壓得唔得啊？電唔死你嘅，concept 錯。跟住 concept 扣分得唔得啊？都係扣分。低下咯呢啲。排分啫，俾佢啦。唔係俾唔起。OK 嗱，我而家咧就做嗰個 mega test 先啊。之後就做 pressure 之後再做翻 mega 咁樣啦。mega 你哋做得好多㗎啦。做 mega 要事前試有意試標啦，要咁樣 ，OK？ OK， 我唔知嗰個點解你哋事前攞幾多啊？你就Ivan 個幫手整嘅，係啦，嚟緊Ivan 隨便係啦，呢個咁樣。嗱，而家咧就事前試嘅，就係紅色燈。咁就係喺紅色字嘅零屋得唔得 ？OK， 咁即係呢個圖標冇問題啦。咁然之後掛係點樣咧？好簡單嘅啫，其中一上就得㗎啦，即係你唔使分邊個，因為3上一樣。另一個最主要啦，今次係對車嚟對地啊，對地非常好。對地圖係啦，睇你嗰張方你嗰張方咧就其實寫晒出嚟㗎啦。個地咧就呢一度。個底係呢一度得唔得？我而家對上嘅得唔得？呢個咁樣。咁你都要知道啦，你呢邊嘅話咧，你要睇清楚啦。如果你唔信嘅話咧，我唔係幾信嘅呢啲咁樣，係啦。雖然我揾過冇玩，呢度冇 short link 嘅，得唔得？你哋自己睇一睇啦，冇 short link。因為頭先做完一個 short link 啊嘛，你唔知上手點啊嘛，你要自己睇一睇。neutral 同埋 urban 甩咗㗎啦。咁喺呢度啦，咁去試啦，試到 mega 嘅一咁樣。
咁而家咧綠色燈咯喎，睇咩顏色嘅字啊？綠色，紅色係啦，而家大過400 Giga ohm 嘅，四個。得唔得 ？OK，咁呢度啦。咁都係嗰句啦，你谷咗電喎，你要點啊？放電。嗱，如果你 pay safe 咧就係 L1 123 L2 123 L3 123嘅，呢個咁樣。嗱，如果你再驚話個 induce 嘅話咧，你放埋隔離先，呢個咁樣。因為呢個係好少㗎啦 ，DC 嚟嘅啫 ，AC 就要㗎啦。誒，呢個咁樣。跟住要點啊？走嗰邊啦。今次係慢少少。事後咧唔打嘅 cell test， 我當咁樣啦，自己做啦，好唔好？人工嘅都記得，就掹翻紅色頭啦，試試係得唔得？咁如果你咩嘅，你就前嗰套啦，呢啲咁樣。跟住嗰邊啦，一樣咁樣做。係啦，試完手套啦，呢個咁樣啊。咁記住，我哋用一個嘅細 mega， 細 mega 係呢一隻錶，得唔得？你睇緊啊？唔認緊啊？呢隻細 mega 呢隻錶，你用開嘅啦，係咪？呢個樣，咁又都係嗰句啦。cell test 嘅咁樣，1K 嘛你哋呢個係。而家咧就係零安嘅，得唔得？冇問題啦，呢個咁樣。咁而家咧你就係上線係啦，對比可能要麻煩咁一撳啊。好，撳掣。OL，如果你想寫數字嘅話咧，我會大過2000個 mega ohm 嘅，大過2000 mega ohm 咯，得唔得 ？OK，呢個咁樣啦。寫數字咯，最個數字咯，呢個咁樣。cell test，OK， 冇問題，儀表啊，係啦。近排睇開例書咧，原來個例書咧前 cell test 後 cell test 咧寫咗例書入邊。邊度呢樣嘢？寫咗例書入邊，原來係例嚟㗎。唔係淨係即係手法嚟嘅，寫咗嘅係啊，所以就係啊，出邊冇做，但係咧認真原來係寫咗㗎咁樣。我仲爭一個步驟，我仲要係咩啊？翻啲係啦，係啦，應該有啲激嘅。得 OK， 得唔該晒。好，夠，夠，我哋咗好啊。L1 123 L2 123 L3 123，其實好少 voltage 嘅。如果你限嘅話咧，你係我睇下勾唔勾到先，勾唔到過翻嗰邊啊。勾到係啦，勾到。向後，啱啦。好，到 L3。OK， OK， 得唔得？雖然 DC 係好少嘅咁驚你觸電嘅話就咁樣做啦。cell test 完咗啦，即係咁樣啦，收翻到好啦，就咁樣就得啦。做完嗰個前後 mega 啦，咁你就應該填晒嗰個 mega 前後啦 ，HV、LV 啦。而家谷電啦，得唔得？谷電啦嘅話咧，即係中間嗰欄啦，你哋就用翻呢一個嘅AC high port tester 啦，呢個去做啦呢啲。咁你要清楚，而家我教咧就係最好啦。你站於邊個位置咧，就谷乜嘢啊？呢邊係 HV side 定 LV side 啊 ？HV 就好。所以嚟講咧，呢度咧你就係谷 HV 嘅東西。我上咗台一上嗰度，任台一上都得㗎啦。因為你個表咧 L1、L2、L3嗰度咧，你夾縮埋佢㗎嘛。係啊，其實你任何一上就可以㗎啦，呢個咁樣。我整翻好少少先去貼咗佢。OK 得。咁注意啲定線啦。
我哋呢度有個地俾佢，跟住去個 equipment 嗰度 ，equipment 咧去翻落個水等嗰度，即係好似之前咁樣嘅啫，得唔得 ？OK， 咁準備支放電板啦，呢個咁樣。咁但係有一樣嘢要注意啦，你因為呢個嘅習作咧就係谷佢咧係幾多分鐘啊？1分鐘嘅，即係唔同嗰個 DC 嗰個谷一下去嘅，所以你 LV 嗰邊咧處理埋佢，點處理啊？呢邊谷緊電，嗰邊有電㗎嘛，係咪？你會點咧？落地，嗰邊落地，落地咧就攞翻條簡單嘅地線，係將佢咩咧？將佢其中一上落地駁落去邊度啊？呢條咁樣。咩原因啊？因為你始終咧，你嗰邊谷電咧，出邊就1分鐘啊嘛，係咪？佢嗰邊谷電起緊屋嘅，呢邊會唔會有屋啊？有。咁如果你驚呢邊危險嘅話，呢邊咪落大地咯。同樣地，一陣間啊，呢邊谷電壓到去仲誇張，升30倍嘅嗰邊，所以 HV 嗰邊一定要落翻地咯。但係你要清晰咯，得唔得啊？清晰就係你唔好依邊谷電啦，依邊又落埋地咯，即係你咁啊爆！即係咯，冇理由咁做噶嘛，係咪 ？OK， 嗱，再講多次，我而家谷 HV size 11 kV 嘅，咁我 LV size 依邊落咗地，得唔得 ？OK， 影一影呢條線啦，條線啦，係啦，影晒影開我先谷電壓啦。嗰邊影晒未？影晒啦嘛，係咪啊？呢個咁樣啊，呢個咁樣。咁記唔記得點樣用啊？呢個係開電係啦係啦。咁麻煩係插咗電源未啊？未插電源嘅嗰啲係啦。好，收聲嘅係啦，呢個咁樣。呢度都係嗰句啦，係講緊嗱如果你出面地嘅話，就盡量離遠啦，空間唔夠啊，呢個咁樣啊，係乜嘢嚟咧？如果你睇到都係嗰句啦，係有 flash over 嘅話咧，就係叫做唔合格咯，得唔得 ？OK 啊？咁阿 Ivan 準備多個leakage current 嗰個鉗錶橋，未漏鉗錶。呢個唔得，呢個大鉗錶。第一就係攞細嗰個。係啊，攞細個，Ivan 有冇攞細鉗錶？有。因為你有啊，呢個大嘅呢個。有㗎。呢個600 M 嘅。嗰啲出 MA 嘅。係啦，出 MA 嘅當錶咁樣。係啦。因為你哋係入邊有一個 leakage current 會射㗎嘛。係啊。呢個 leakage current 會射㗎嘛。佢可能呢度入邊好長咯，如果係有嘅話，嗱記住係 AC mini M 咯 ，AC mini M， 我哋所有嘢都 AC 㗎啦，而家係 mini M 啊呢個咁樣啦。咁我哋夾翻嗰個嘅水線咯，呢個咁樣啦，呢個咁樣啦。咁離手啦，谷電啦，離手啦，呢個咁樣，我就 power on 係啦，車佢，我哋歸佢零嘅得唔得？歸零佢係開唔到嘅。OK， 我按，咁我呢度咧望上面嗰個標嘅，我大約1半度咧停一停佢，睇下佢有冇損傷到啊。而期間如果嚇佢死啦！滴答聲。冇玩嘢啊！唔驚啲，係啦，睇有冇 flash over 有冇斬電，有冇跳電呢樣嘢啦。咁而家嗰個嘅漏電係7.7嘅 mini M 啦。咁我而家再升啦，係啦，8、9、7、我未到11，睇上邊，唔好睇下邊，睇上邊 KVA 嘅。而家1分鐘冇 flash over， 佢嗰個咧就係8.4個 mini M 嚟嘅，得唔得 ？OK， 咁出邊1分鐘，但係我哋唔好咁傷佢啦。OK， 1分鐘過後啦，咁呢度開翻嚟先，得得唔得 ？OK， 記住唔好理其他人。如果轉完電，第一時間係要點咧？係啦，放咗電先。
電方便。係啦，L1、L2、123、L1、123。嗱，呢啲 P4其實我嗰邊真係都唔需要㗎啦。啊，嗰邊落咗地。點解啊？嗰邊落咗啦。落咗地啦嘛，係啊。除非你唔信嗰啲，有同學就話：阿 Sir 嗰條線斷咗咁點啊？我冇落到俾你死啊！咁都係嗰句啦，用工具之前所有嘢都 check 咯。其實如果出邊認真就係連電線都 check 嘅。咁樣啦，得唔得 ？OK。咁Ivan 幫手啦，係啦。而家呢度咧，我想教咧就係將呢個儀器搬去 LV 嗰邊。呢邊同我要。咁阿 Sir 你使唔使做多埋 after test 嗰個 test 啊？一陣做，一做。哦，謝謝先。我行開就係。嗱，而家我嗰個嘅地線攞甩咗嘅得唔得？我會點樣咧？呢邊谷壓1K，嗰邊就落地，得唔得 ？OK， 我做呢邊先。係咪再俾你知道啦。用條線就得㗎啦，條線好長啊，大約都有米幾2米嘅。睇波頭咪得咯，即係位頭。嗰個等，即係我最得閒㗎嘛。得啦 OK 啊 OK。係 OK， 因為呢條嘅上線位都長嘅就啦。得 OK 嘅，唔該晒。嗱，呢邊同樣地咧都係咁樣 set 嘅，呢個樣，咁就係紅色頭向翻其中一上啦。咁小心啲 earthing 唔好咁即係咁貼近嘅啫，呢個樣。咁呢度有一個佢嘅 earthing 啦，得唔得？俾翻即係呢個叫 equipment 呢邊晒啦。但係我企得呢邊咧，點解咁繁複咁樣？我想你哋學咧，呢邊係 H3 side 定 LV side 啊？LV side，所以係谷係谷咩啊？升壓1K 嘅啫，得唔得？所以咧，我想教你哋咩咧？有時你哋會好亂嘅，企唔同嘅位置咧。呢邊谷高壓嘅話，你試緊下呢啲啊。呢邊係低壓就谷翻低壓，高壓就谷翻高壓，得唔得？咁因為前一代嗰啲同學考試咧，呢度亂咗啊。OK， 嗱，呢邊我站於低壓嘅，谷幾多？1K， 係咪？即係500谷嗰陣時就 check 啦，冇 flash over 再升啦，得唔得？呢度連接住佢嘅，咁 H3 side 嗰邊咧，我就揾咗條地線落咗去㗎啦，得唔得 ？OK， 因為唔想升壓呢度啊。咁呢邊係谷1K就唔好咁勁啦。呢邊係30啲啊。係啦。OK， 我開閘啦。嗱，咁離手啦。好啦，今日呢啲咁樣啊 ，H3 嗰邊，尤其是 H3 嗰邊小心啲啊，呢樣嘢。就開電係啦，呢咁樣，咁就我試下啦。如果真係唔係歸零咧，係乜嘢嚟咧？你就唔到啦。所以你要聽呢下聲嘅，聽唔聽到啦？聽到。答嘅聲下嘅，得唔得 ？OK， 歸咗嚟，我嗱而家好鬼少㗎咋呢個咁樣，好鬼少㗎，5塊啦。OK， 係有冇 flash over？冇。呢部機啊係入面嗰個啊，細嘅嘅，係啦。而家咧就係上升啦，1K 係啦，7.8個 milliamp 啊
目的咧就係1分鐘，係冇 flash over。OK， 1分鐘過後啦，冇 flash over， 降翻過去，降翻去，得唔得？跟住係啦，好，多謝。跟住呢度啦，1、2、3，1、2、3，1、6、1、2、3，1、6、1、1、2、3，係啦。呢個機使唔使落啊？唔使。你驚未落咯？但係嚟講，其實落咗地㗎啦，得唔得？可唔可以？OK 嘛？點解要都係嗰句？點解要咁樣預咧？因為你哋一做 test 咧好混亂啊，跟住混亂。如果你哋唔站依邊嘅話咧，你哋可能會谷10 kV 依邊嘅，咁嗰邊就大領落㗎啦。10 kV 跟住升30 kV， 得唔得？insulation 會逼單㗎。OK， 完咗嘅話咧，掹翻晒呢啲，最尾要做咩 test 啊？係啦，嗰個嘅 mega test 啦，因為咁樣我哋去翻嗰邊啦。可以做到呢邊先啊？都得。做晒呢啲可以完咗先。得，我係跟翻你哋張 form 咯，咁嚟張 form 啦，係咪啊？我哋唔使咁辛苦嘛。哦，多謝你啊！唔緊要啦，嗰邊啦，咁啊，你班豬仔咧 OK 嘅。好啊。考試嗰時候嘅應該。係啊，你見唔見到我咧買咁長手套，買咁大手套啊？係咪啊？係唔係玩嘅？但係想俾你哋認知咧 ，HV 咪用 HV 咯 ，LV 就用 LV 啦。係啦。test 冇嘅，班長你未考試過？班長咩？唔係，即係唔講嘅嗱，即係嗰句呢啲照做翻，我好快啲啦，因為做一次就可以㗎啦，呢咁樣。咁用工具之前係 self test， 紅色燈、紅色字0安得唔得 ？OK。嗱，記住啊，係上線對地啊！有啲同學咧試嗰時上線對 neutral 嘅，會點樣啊？如果真係咩儀器嘅？上線對 neutral coil 嚟㗎嘛，即係你度條電線咁 mega 冇嘢度嘅，得唔得 ？OK。咁而家啦，綠色燈嘅，我都係睇紅色字。嗱，都係講緊係去到呢度400嘅 Giga ohm 嚟嘅，400嘅 Giga ohm 呢度紅色。得唔得 ？OK， 明咗，咁就唔好講咁多啦。係啦，個明碼。係啦，唔該晒。嗱，嗰句啦，如果係考試當日咧，其實係冇咁多人幫㗎啦，你要自己嚟料㗎啦，得唔得？自己即係預備工具啊，預備個測試啦，咁樣啦，係。咁喂之後個 Mac 400G 嘅得唔得啊？即係得啦，係咪？高過500 mega ohm 就得㗎啦，50嘅 mega ohm 就得㗎啦嘛，呢個係用咗佢。做完未啊？係啦。OK， 得好 ，LV 衫嗰邊係啦。又換手套。係啦，個細 Mac 啊。最係啊，係啊。請問換手套得唔得？係啊。得咯，扣分都係。扣分啊！哇，扣分咯，呢咁樣，少少地扣50分。係啦，一樣。緊要。衰仔啊 ！OK，self test 呢度0安嘅得唔得 ？OK， 係咁樣。咁我上線嘅對地嘅呢度 ，OK， 麻煩撳一撳。佢幾多安啊？未顯示。OL 啊 ？OL 係咪？即係大過2000個 mega ohm 啦。咁之後啦，好，我哋0安。OK， 得我哋3嘢。嗱，成個嘅 process 咧，呢個嘅叫做大 electric test 咧就做。